想食熱辣辣嘅足料煲仔飯，邊度使返香港去油麻地廟街食㗎？依家喺溫哥華就有得食啦。講緊嘅就係呢間位於 Victoria Drive 嘅三妹小廚啊！餐廳主打抵食嘅一人全餐，26個2毫半已經食到火候十足嘅足料燉湯、火辣辣鑊氣煲仔飯、紅豆豆腐花甜品，唔夠後仲可以叫多個雞蛋仔添。一個價錢啊，滿足晒3個願望，簡直一試難門，連高妹都讚好啊！三妹小廚一共有16種煲仔飯口味、14種燉湯口味供大家選擇。建議有選擇困難症嘅大家入座前呢睇定餐牌，諗定食乜好。咁呢揾三妹個女落單時就唔使拿手唔成勢啦。我哋今次 order 咗4個一人全餐。首先點評嘅係鮑魚燉老雞湯，佢哋嘅燉湯超級足料，所有湯料都係三妹個女親自煮嚟。咁可以見到咧，湯大隻鮑魚啦，咁入邊仲有呢個嘅雞腳、淮山、杞子，咁啊有粒瑤柱仔，仲有啲瘦肉啦，有啲刺實啊，足料嘅呢個湯係真係。咁我試下味先。佢唔係好濃郁，但係瑤柱味都出嘅，淡地得嚟，我覺得係幾好入口嘅。係咯，都唔漏啊嗬。唔漏啊，唔漏 ，OK。之後我哋試埋個五子毛肚湯。真係好熱，係咪有椰子嘅香味？五子毛肚湯有健脾補肺、行氣利濕、舒筋活絡嘅功效，對女士而言呢，有助補血養氣、健脾祛濕、舒緩經期不適同安神養顏嘅。你哋睇下高妹飲得幾滋味，飲完即刻皮膚滑咗，越嚟越靚啊！飲完湯夠鐘開飯啦！見到呢個凍牛嘅窩蛋啊，已經流晒口水啊！第一步加上靈魂點綴豉油，第二步吉穿隻蛋撈起佢，第三步鏟埋啲黃金焦香嘅飯焦上碗。呢個米餅啊，剛香，超焦香嘅飯，個肉片都好食嘅，老人啦，下次啦，都 OK。好 crunchy 嘅，超好味，係真飯焦，好焦香。個肉餅都打得幾實淨，好鬆化嗰個肉餅，打咧就唔會話好實好硬骨骨。另外嗰2個餐我哋叫做北菇雲耳滑雞飯同埋蟲草花滑雞飯。只能夠話雞滑臘腸香，食過翻尋味啊！朋友飲咗呢一個4寶燉冬瓜湯，清甜可口，消熱解暑。老實講啊，食咗咁多嘢，查實已經好飽啊。不過一場嚟到，冇理由唔過足口癮噶嘛，所以頂硬上試埋佢哋嘅祖傳雞蛋仔。雞蛋仔口感外脆內軟啊。至於味道方面，我覺得佢好似機智啊，皮啊，個味好似外面嗰個皮個味啊，好似雞翅豆。燒咗。真係好食㗎，雞翅豆都冇人明啊！最後個紅豆豆腐花都做得好出色，好滑唔太甜，食完唔會太 heavy。食咗咁多嘢，埋單大概都係150蚊到啫，算係性價比高，值得推介俾大家嘅餐廳。如果你同我哋一樣中意周圍探索美食，就記得 bookmark 留言同分享呢條片俾身邊嘅朋友仔啦。